今日咧就5月27號星期三，咁而家咧天未黑，係咪？未黑晒，咁其實咧而家已經係咧超過咗夜晚9點㗎啦。咁有時應該係而家係日落啦。我哋右手邊公園呢邊咧好靚啦，日落嘅時間咁今日好天啦，你見到咁有啲人咧啱啱應該喺個公園呢度咧就掟完呢個飛碟啦，咁可以翻屋企啦。咁去到夏天咧，其中一個項目咧喺呢個公園呢度咧就係有啲咁嘅飛碟嘅比賽喺度進行嘅。呢度三格嘅公園咧，咁其實都枕住咧都會有好多人嚟呢度玩嘅。咁尤其是而家好天啦，咁早2日都仲落緊雨嘅，咁落完雨，咁有啲人又就算其實早2日落雨咧，都有一樣繼續喺度玩嘅，冇分話落唔落雨嘅。呢度啲人做運動都，佢係想做咧就唔理得佢係咪落雨。不過其實琴日前日落雨咧都唔係話特別落得太過犀利，都係叫有雨啦，但係唔係話落到滂沱大雨啊，香港紅雨黑雨咁樣。呢個就算落得幾勁，黃雨都未到啦。咁如果唔係就唔使制水啦，係咪？咁嗱啲人咧開始啲散場啦，咁一個二個咧包佢哋包嘢，所以咧你見到咧呢邊咧沿住成條街咧都泊咗好多車嘅。咁其實係佢哋自己咧係揸車過嚟到玩嘅。咁我琴日就望過下嚟緊咧，如果放暑假咧，最近我哋嗰個溜冰場咧就應該係維修緊啦。咁就算係想去咧，未必係去嗰個啦，要去另外遠少少嗰個。咁遠少少嗰個其實都唔係太遠嘅啫，都係喺咧女王公園附近。就係Camy 街咧，隔33街到啦，應該係啦。咁嗰度都 OK 嘅。咁但係個場咧就剛猛啲啦，因為嗰度集合咗幾樣嘢一齊嘅，有圖書館啦，有溜冰場啦，有泳池添嘅。係啦，咁到期時如果去的話，可能拍翻條片俾你哋睇啦。今日講住咁多，拜拜。